臭男細個喺徙置區度住嘅，有一日佢放學返到屋企，食完午飯之後呢，同平時一樣出去揾啲朋友仔玩啦。點知一個朋友都揾唔到，好奇怪。咁啊，唯有咁響走廊喺啲騎樓嗰度，咪望下四圍啲嘢咁發爛呆咯。咁嗰日天氣好好嘅，陽光又夠猛，咁所以咧天井都好光猛。咁喺度發緊吽哣嘅時候，突然間，咦？點解個天突然間暗咗嘅？一望上去睇睇，咦？哇！有隻好大好大嘅雀仔喎，黑色嘅，喺個天空嗰度，好近啊，好近佢啊，慢慢咁飛埋去個天台嗰度，企咗喺度喎。咁小朋友住喺5樓，天台係7樓，佢望到隻雀仔，好驚啊！好大隻嘅隻雀仔，即刻踎低啦，然後就爬下爬下咁樣，爬到好遠好遠，先至慢慢揼返個頭出去裝下。點知佢一裝呢，望隻雀仔嘅時候，隻雀仔原來已經擰側咗個頭，隻眼望住佢啦！哇，嚇死啊！咁即刻走啦，走去樓梯嗰度跑落街啊，bling bling咁跑，都唔知跑咗幾遠啊！佢先至咁望返過去嗰座大廈，但係又睇唔到佢喎，咁都仲係好驚，咁啊唔好理啦，都係喺街上邊有啲人嘅地方度行下行去咯。咁啊，差唔多到黃昏，咁佢就先至返屋企。咁返到上去屋企嗰度望返上天台，已經冇咗啦，已經。咁呢件事咧，就到聽日，佢問返啲朋友仔，問佢哋有冇見到呢件事喎？佢哋冇人見到。咁佢返學問啲同學仔，啲同學仔都冇見到。咁點解會咁嘅咧？覺得好奇怪咯。點解好似淨係得自己見到嘅？咁好啦，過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，咁都忘記咗呢件事㗎啦。咁有一日，小朋友大個啦已經，咁睇報紙喎，一睇到有幅相，哇！幅相入邊係嗰隻，就係嗰隻黑色嘅大雀仔啊，一模一樣樣嘅喎。嗰個新聞係講喺秘魯有人發現到喺山上邊有一隻好大嘅黑色雀仔，咁啊影低咗張相俾咗報館，咁啊登咗出報紙。內容仲有啲專家咁去睇咗張相，就走去嗰個山度揾呢隻雀仔。咁去到揾唔到啦，都唔知去咗邊啦。咁啊單憑張相去判斷咧，即係話呢種雀仔咧，其實喺世界上咧未出現過嘅。咁呢件事咧，臭男又再同返一啲朋友講返呢件事，啲朋友直情係唔記得咗發生過呢件事，咁啊所以臭男以後都冇再同人講啦。
故事講完，早唞。